你從個外觀睇呢間嘢咧都幾大間下，佢喺佔地都幾多，幾舒服，周圍環境咧都係好好，渺無人煙咁樣咯。好啊，一齊入嚟睇下間屋啦。哇，第一個嚟咧，呢個有台啦，呢個飯廳啦，跟住咧佢咧呢個 L 位咧，個圍咧就有一個大嘅客廳，有兩張梳化，一張呢度，跟住呢邊有張有電視啦，出邊咧就有戶外台同埋有燒烤爐嘅，咁就幾開揚下，個感覺幾，佢冇門嘅喎，俾呢位都，咁呢度咧就一個 U 字啦，咁啊廚房、雪櫃、手提機應該都齊喺度，爐頭明火喺度。好啊，咁啊嚟睇呢房啦，呢個所有嘅，你唔知咩房嚟，咁咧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，咁啊兩張單人床。有個都幾大衣櫃嘅，佢係闊但係唔係好深嘅啫，都 OK。嗱呢個係雜物房，可以洗衫喺度。好啊，第二間咧就將 small double、standard double 啦佢叫，咁啊都至整乾淨啦。好，咁就有呢個啦，咁啊呢度就有個 toilet，幾多嚟嘅？哇，跟住咧呢度就係 master bedroom 啦，咁就有張 double bed 啦，跟住咧就另外呢邊咧有個 toilet 呢度，咁啊都呢幾缸同埋個都有，嗱都幾靚仔啊嚇。咁咧，今次咧就趁住復活節假啦，就同屋企人嚟咗 Lake District 玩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咗喺 Forks 呢一個地方。咁咧佢係喺 Lake District 嘅南邊左右嘅位置。咁就 book 咗個 Airbnb 就玩3日嘅。咁但係咧呢幾日咧嗰個天氣咧就十分之差。Lake District 呢度咧今日咧佢係講100% 落雨啦，而聽日咧係90% 嘅。咁所以就希望個行程都唔好太大影響啦。好啦，第一站咧，我哋咧就會行呢一個燈塔啦，咁樣行上去啦。咁咧佢有咧呢一條路咁樣行上去，咁或者佢咧呢度咧有一條咁樣嘅路行上去。我哋咧而家就試下行呢條咁斜嗰條。好陽啊！終於上到嚟啦！由於咪行咗好耐，行咗10分鐘。喺上面係咁樣，大家覺唔覺？遠睇咧，好似粒棋咁，粒棋喎喺個山頂嗰度，好鬼搞笑。得啦，嚟到行程嘅第2日，我哋咧揸咗40分鐘車嚟到呢個 Caprio Cave， 咁咧係一個好靚嘅 cave 嚟嘅。不過咧，而家咧就係行緊一啲石路上去。哇！好啦，唔行得再前啦，跌落去啦，花街。咁樣喎呢度，一片大牆，有人咧喺度攀石，佢下邊咧都仲有人喺度呢度。係咪啊？有人喺度玩完整下堂。好啦，上到最高點啦，咁樣望落去嗱，我唔行前啦。咁樣嘅下邊，佢哋打裝備齊全，幾多人幾搭馬。好啦，行緊樓梯落去啦，而家好斜個樓梯，不如隻狗仔添。黑隻隻嘅。喂，你好啊！我想講，我隨時落得快過佢，我行樓梯，佢游繩。我轉眼間咧，就由上面咧落到嚟下邊啦。咁咧而家咧就
行入去啦，有啲石喺地下，咁樣。重點係呢個窿中間個池有鴨仔啊，仲有一群 BB 添啊！呢度數起手3、1、2、4、6、8、10，成一打，超得意啊！呢碌擎天巨柱幾犀利，就咁對住成個洞口。好啦，第一站咧就去完啦。我唔知大家覺得個洞點樣啦，但係咧我又覺得係超靚、超宏偉，同埋尤其是佢中間嗰碌柱啊，係好宏偉啊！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地方嘅話，上嚟嘅話咧，咁有一樣嘢大家要注意嘅，咁咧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揸車入嚟啦。咁沿路都5、6 K 咁遠嘅。咁就沿途咧係冇位泊車，因為咧佢好多咧都係即係 B 路啦，全部單程路，同埋沿路咧都係好多啲石頭啊、斜路咧係泊唔到車。咁咧嚟到 Google Map 咧，佢就會direct嚟到呢一個位啦。個洞咧就喺呢度上面呢一個位，喺呢個位咧就轉左揸入去。佢最篤咧入邊咧係有 dead end 啦，咁但係咧佢嗰個位前面咧有少少草地嘅位咧可以泊。如果大家上嚟嘅話咧，就可以留意一下。啱啱揸咗20分鐘車咧，就而家去緊 Rado Cave 第2個洞嚟嘅，咁就都係一個好大嘅洞，咁但係咧就要行25分鐘嘅，咁但係睇下要行路呢啲天氣就係咁啊，落大雨啊，咁就暴雨涉水而行咁啊。好啦，終於到啦，行咗25分鐘至半個鐘。超大超深，由入邊影翻出去就咁樣。呢度咧中間有一紮水，不過好淺嘅啫，一個腳掌位咁深嘅啫。好啦，嚟到第3日啦，我嚟到 Windermere 呢個湖啦。咁咧就係應該係最多人去嘅呢一個湖。咁我哋咧就唔係去最多人嗰邊，我哋咧喺對面河啦。嗰邊咧就係嗰個 town 啦。我哋就喺對面湖呢度。咁咧佢嗰度咧可以搭船。環境清幽啊，天氣甚美。呢個就係 Windermere 嘅船仔啊！佢咧係帶你咧遊走呢個湖嘅。咁咧佢嗰邊就可以停岸啦，跟住之後唔知揸到去深域嗰邊唔知邊度。咁當然要俾錢啦。咁但係就可以欣賞呢個沿路風光咯。佢咧有棵爛嘅樹冧咗，上嚟都幾大棵呢棵嘢，真係可惜冧咗。